大家好，我 Shoki 啊。今集繼續講大家的日本語中級一第4課嘅文法，繼續講中子型，會講中子型嘅3點注意事項同埋一啲嘅例句嘅。好，注意事項一，我哋今課學嘅中子型以動詞同埋 it 形容詞最常見嘅。我哋睇返上面嗰個表啊，係以動詞同埋 it 形容詞最常見。那形容詞名詞少啲，唔係冇，係少啲。好，第二，有一啲嘅動詞，例如見ます、寝ます、着ます、します，因為除去咗個 mus 之後啊，只係剩返一個音節見、ね、き同埋し啊嘛，比較難去聽得清楚啊，所以又係較少用嘅，唔係冇，少啲。好，第三，動詞中子型嘅否定有2種嘅，第一種就係なく，第二種就係ず、く加個に。好啦，動詞中子型否定有2種，第一種なく，第二種係ず，後邊加個括弧に。以 zu 加個括弧に比較正宗同埋常用啊！大家如果講或者寫啊，就用 zu に呢個版本。naku 呢個版本呢冇咁正宗，冇咁常用，大家唔好用佢啦。zu 括弧に啊，呢個文法啊，喺大家啲日本語中級2第11課嘅時候會詳盡講解嘅。好啦，咁啊提大家喎，我上次咧錄動詞嗰條片啊就冇加到呢一個括弧に喺個 zu 後邊啊，咁啊大家加翻下呢個 zu 後邊嘅に咧，有時要用，有時唔使用嘅。喺大家啲日本語中級2第11課嘅時候會詳盡講噶啦。好啦，今課學嘅中子型可以表示計起、並列、對比、原因同埋附帶狀態等等嘅。好，我舉啲例子嚇。朝起きたらまず顔を洗い、コーヒーを飲み、新聞を読みます。朝起きたらまず顔を洗い、コーヒーを飲み、新聞を読みます。朝頭早起咗身之後，首先呢就洗面，跟住呢就飲咖啡，跟住就睇報紙。做完呢樣，再做呢樣，再做呢樣，再做呢樣，計起。學生時代に彼とよく遊び、よく話し、よく飲んだ。學生時代に彼とよく遊び、よく話し、よく飲んだ。喺學生嘅時代嘅時候嚇，咁啊同佢咧就經常玩啦，經常傾偈啦，經常飲酒啊！呢啲玩啊、傾偈啊、飲酒啊呢一啲嘅動詞並列咯。マリアさんは優しく、頭がよく、素晴らしい女性だ。マリアさんは優しく、頭がよく、素晴らしい女性だ。瑪利亞小姐係一位又溫柔、又聰明、又了不起嘅女性。3個讚啊瑪利亞小姐嘅形容詞啊，並列喺度啊，並列。私はこのプロジェクトのリーダーであり、このチームのメンバーである。私はこのプロジェクトのリーダーであり、このチームのメンバーである。我呢又係呢個計劃嘅領導人，又係呢一組嘅隊員啊、組員啊。好明顯啦，又係呢樣，又係呢樣，並列咯。彼は親切でハンサムな人ですよ。彼は親切で
ハンサムな人ですよ。佢呢係一個又親切又英俊嘅人嚟㗎。兩個連續讚佢嘅形容詞啊，並列。兄は東京におり、姉は大阪にいます。兄は東京におり、姉は大阪にいます。我阿哥呢喺東京，我家姐喺大阪，一個喺東京，一個喺大阪，對比。呢個呢 ，ori 啊，本身係 iru，但係 iru 唔可以攞嚟做中指形啊嘛，要攞個 oru 啊嘛 ，oru 咪 ori 咯。嗱呢個呢，呢個嚇oru 啊係 iru 嘅謙讓語嚟嘅，咁但係冇謙讓意識，只不過借佢嚟用嘅啫，同謙讓無關。好。問題は実力ではなく態度だ。問題は実力ではなく態度だ。問題就唔係實力，而係態度。實力同埋態度對比。呢個 naku 即是乜嘢啊？我哋嗰個表啊，動詞。R 例子嘅，記唔記得？中字形否定得一個嘅啫，就係 naku。R 嘅相反就係 nai 個 e 變成 ku， 呢個 naku， 呢個 naku 就係頭先例句入邊嗰個 naku 啦。唔好意思啊，比較長啊，即係呢個 naku。最近気温が高く、食べ物が腐りやすくなる。最近気温が高く、食べ物が腐りやすくなる。最近啊，氣温好高啊，所以呢啲食物啊變得易壞啊。原因今、雨が降っており、湖の水位が上昇している。今、雨が降っており、湖の水位が上昇している。而家呢，因為啊落緊雨，所以呢湖嘅水位呢就上升緊啊。原因呢個都係啊，本身係 iru， 但係 iru 唔可以攞嚟做中指形㗎嘛。要用佢嘅謙讓語 oru 借佢嚟用，但係同個謙讓語無關嘅。ただいま市役所の窓口が大変混雑しており、ご迷惑をおかけしております。ただいま市役所の窓口が大変混雑しており、ご迷惑をおかけしております。而家呢，因為啊市政府嗰啲櫃位窗口呢非常擠擁，所以呢正在啊添俾你哋一啲嘅麻煩咁意思。第一呢個原因啦，第二呢個呢就真係 imas 嗰個嘅謙讓語咯喎 ，orimas 喎，即是呢個 orimas 呢個呢就同謙讓有關啦。機械の説明書を読まずに使っている人は多い。機械の説明書を読まずに使っている人は多い。唔睇機器嘅說明書就習慣咁樣啊去用嘅人呢就好多嘅。好，呢一個用法附帶狀態。其實呢個用法即係 読まないで啊，読まないで喺大家啲日本語中級2第11課會有詳盡講解嘅。好啦，暫時講到呢度啦，有問題可以喺留言欄問我，同埋訂閱分享頻道喎。唔該，拜拜。